咁嚟個恒指早市分析，呢個禮拜分析啦，或者係重新都係要畫過晒啲線㗎啦。OK，之前都有講到啦，呢度呢個腳位呢個 area 嘅禁區啦，咁就停咗喺呢一個位度啦。我哋喺畫翻呢度，咁啊即係一個頂部一個阻力位啦。咁啊，周線圖嚟計咧，都仲係向上緊啦。咁嗰陣間都你波段落嚟都要落嚟呢度位先至上啦。咁呢度阻力位唔知會唔會反轉啦？咁我哋再睇細啲，放鬆咗少少。呢個又放鬆咗少少。日線圖。咁啊，呢啲線我刪咗佢先。係呢啲位，呢啲線位較低。呢個彈上去得，呢個彈上去得，我哋刪咗佢先。咁啊，呢度一個橫行啦。啊，而家講一個最緊要嘅就係上通頂部破咗少少，會唔會係假突破落翻嚟咁啊？爆！如果呢下做跌成功嘅話，唔知會唔會做到嚟呢度喎？係咪？可能做到黑色線都好肥啊，唔知啊，所以搏下都好嘅。好，跟住之後我哋講翻入去啦，知道呢個係上通頂部就得啦。跟住呢個橫行量度1:1咧，亦都滿足咗啦，喺呢啲位啦，咁啱得咁巧。咁啊，我哋唔好咁盡啦，攞到呢個就算啦。跟住睇下呢度一撇嘢裏邊究竟發生咩事咧？應該點樣做咧？咁啊入去慢慢拆解佢。4小時啦。哦，畫咗一個咁樣嘅禁區喺度先。係。咁呢個係日線圖，咁呢度有個禁區咁啊，好大個嘛。我而家踩一踩頂住。跟住我哋再細啲啦。呢個橫都刪咗。有支針啦。我話喺啲針度睇下會唔會落嚟打啦。而家俾呢個頂住咗。好，我哋睇下呢度發生咩事先。呢度上嚟踩翻住，翻去踩一踩。呢一支陰燭就已經準備有機會有啲反轉，因為從來都冇一啲咁勁嘅陰燭打落嚟，有啲咁嘅叭，但係咧佢又放翻晒上去。咁啊，市場上咧
喺個格仔咧，我哋應該都係當一個橫啦，啊，知道先。咁我再睇細啲，我哋睇到咧，可能要半小時睇到，我哋睇到呢度有個，而家呢度有俾個禁區頂住咗，而家市場上就係上邊頂下邊，下邊頂呢度啦，刪咗線咪先，咁知道就得啦。咁其實就係呢個禁區嘅啫，我哋翻到嚟呢度啦，啊，呢個係禁區嚟嘅，咁之後個禁區就，之後個禁區就會喺呢度嘅應該，係啊，咁樣好啲。我睇依紅色同綠色中間發生咩事咧？應該點樣搞法咧？誒、嚟踩一踩，上到嚟呢度又頂住，落嚟頂一頂，頂一頂，上嚟掂一掂，其實呢一度咧都有個新嘅禁區啦。如果喺個呢度同呢度中間嘅橫行睇睇下裏邊有啲乜嘢，少少，好，喂，呢個禁區上，呢度都有禁區落咗去。但係我哋知道佢係即係喺呢個啦，呢度發力衝上啊嘛，呢度突破落嚟啊嘛，落嚟 retest 呢度就落咯，知道呢個一個係位啦。好啦，咁呢幾支陽燭咧，其實就係夜期嚟嘅。咁去到呢個 area 一定係諗轉頭我食線，一定係諗跌㗎啦。咁開始嘅時候咧，知道呢度一個阻力區諗買跌啦，跟住呢度禁區啦，呢個位，因為我哋都冇咁跌啦。咁我諗我呢個咧，我會開始就會，我諗我會掛咯。一開始嗱喺呢條線呢個禁區冇落，可能咧刪咗，可能有機會呢個咁大啲同細啲，咁可能開始啲位一上嚟，我估計係我估計實一針頂就落，咁我會掛一個喺度咯，因為呢段係有發力噶嘛，爆開啊嘛，呢度發力121，咁就算佢係開下行嘅，咁高過啲，咁收翻呢個頂位，咁就都好足夠。咁預計都一定係落嚟呢度啦，最少都，咁唔知道會唔會潛在打啦。咁係咯，我會咁樣喺個915，我會咁樣諗咯，掛一個大頭嘅盤，我會咁樣做嘅，即係可能一開始就有機會買咧。跟住我會預計咧，佢今日咁樣跑啊，咁
睇翻呢個位先。嗱，我哋呢個位嘅時候，我哋睇一睇呢個恆生指數，跟住我又開翻個一模一樣嘅啫。咁啊，呢度嘅嗰個日線圖先咁啦，跟住就擺咗過嚟呢度啦，咁樣啦。咁呢度一樣撳門頂住啦，然之後咧，呢個恆生指數佢睇得好清楚，呢個618波段行落嚟，咁預計打一條紅色線咧，都已經係呢個紅色係咩嚟嘅？2570，即係嗰啲牛熊圖嗰啲咩？睇下先，嗰隻牛啦，係嗰啲牛啦。咁啊，同埋呢啲都係禁區位咧，咁我就 mark 喺呢啲位嘅啫。咁29呢隻都係啦，呢啲都，所以我都 mark 咗喺度咯，都係一啲259都有800張，我哋睇下佢會，我預計會落去咯。同埋上嚟好多支，落去一支八，上嚟幾支，一支八落，肯定就係下跌做主導噶啦。咁我有條紫色線喺度咧，我唔知啊，會唔會有關係定冇關係啦？咁我哋可以睇下一個細啲嘅圖啦。依度突破落嚟，踩一踩落，同樣呢度突破上去，踩一踩上，咁呢度好明顯有條支持阻力線。咁喺呢個恒生指數，佢亦都係突破落嚟喎。呢個底啦，支持阻力啦，前底啦，突破啦，突破巴，會唔會喺930就係一撞呢度就撞落去咧？即係以往呢條線都係咁樣行咁去，即係呢度撞落去，會唔會咁樣咧？咁佢話唔撞嘅，咪呢度咯，呢啲 area 都係咁，佢啊佢可以撞到嚟呢啲位都可以。但我自己覺得佢係咁樣行緊，佢就會呢度都會有翻啲嘢俾佢。我咁樣諗。咁如果呢條線喺度咁對應翻嗰邊冇夜期嘅咯喎，咁我哋揾翻條線俾佢喎，揾翻條線俾佢先睇。呢度啦，紫色線啦，突破後踩一踩落嚟，突破後踩一踩係咪落嚟？咁我哋低多少少啦，喺正呢個底部啦。嗱，呢度咧5點後嗰啲冇嘅，其實佢係突破咗落嚟嘅。咁會唔會一陣間咧？哦，呢度嗱真係俾我估中嘅，佢淨係真係咧，呢個紫色線先，我哋用1分鐘圖去睇，會唔會俾我估中咧？就係上咗嚟930，要破呢條紫色線，跟住即係到邊度唔知啦嚇。跟住之後喺930就係咁樣踩一踩落嚟咧。會唔會有個咁嘅位咧？一開始就會 gap 落咧，即係我覺得係會咁樣。我唔知點解咯，我又覺得呢個落完嚟就要夾翻呢個恒生指數就係一模一樣咁樣喺度咁樣落。咁我預計佢會咁行。如果佢真係俾我諗到呢度，我買咗落嚟，跟住呢度都有啲佢慢落好，快落好咁，我會咁樣諗咯。或者係落低啲都得㗎，落低啲咁樣。上翻嚟踩一踩，咁啊係啊，我咁樣去諗呢度入咗貨先啦，開市又好，掛條線又好啦。落到嚟呢度我都會，如果係930真係踩一踩嘅位，我會試咯，呢個位做跌咯。係咁啊，因為大方向都一定係
睇落啊，係咪？呢啲陽燭有力嗰啲都被收復晒啦，係咪？咁而家一定係陰燭做主導咯。咁啊落到嚟呢啲 area 先至再諗咯，呢啲紅色線啊，呢啲位先再諗咯，係咪？就算呢啲波段都要落嚟呢度啊，係咪？就低啲入到低呢度做喎，係咪？呢度先至攞百上都唔出奇啊嘛，就係一行咁呢行都勁嘅，係咪先？係咯，睇下紅色線啦，到時係啊，會唔會慢慢上？唔知啊，咁暫時一定係睇落線咯。好，今日分享係咁多。